Hello，大家好啊！歡迎大家收睇翻國內手機代購。咁而家介紹翻呢部手機啦，就係嚟自華為嘅榮耀 7i 嘅。咁其實過往嘅榮耀系列啦，咁 Honor 6 Plus 咧，佢係會主打翻一個影相為賣點嘅手機嚟嘅，因為佢哋喺個後置方面咧會有翻兩個雙800萬像素鏡頭嘅。咁今次介紹翻呢部榮耀 7i 嘅話啦，咁其實就佢有少少改變嘅。咁雖然都係強調影相，咁但係佢今次係用咗一個旋轉式嘅鏡頭嘅。咁雖然喺國內嘅話啦，佢就唔係首創咁嘅旋轉式啦。咁但係以翻華為嘅系列嘅話啦，就係一部首創一個旋轉式鏡頭嘅。咁跟住為大家介紹翻呢部手機先啦。咁大家可以見到㗎啦。咁今次一個榮耀 7i 個包裝方面嘅話啦，都係用翻佢哋榮耀 Honor 個藍色嘅包裝嚟設計嘅。咁但係個包裝盒裏邊嘅話啦，咁其實同翻個有少少唔同㗎啦。咁其實以翻個長方形嘅設計嘅。咁同埋就都配合翻佢哋新式嘅 P8同 P8 Max 嘅話啦，咁其實個包裝外觀設計咧都非常之似嘅。咁其實打開個包裝盒嘅話啦，大家可以見到㗎啦。咁其實同翻P8同 P8 Max 一樣嘅。咁喺個包裝裏邊啦，會有個手機啦，同埋就左邊有啲說明書，右邊會有個火牛數據線嘅。咁其實夾住部手機嘅。咁其實雖然呢部P 就唔係好似 P8同 P8 Max 一樣啦，賣翻個千磅系列，咁但係其實個外觀設計都有少少相似嘅。咁首先我哋拎咗部手機先啦，咁其實講翻裏邊嘅嘢先啦。咁其實跟機嘅配件方面咧，會有翻個火牛啦、數據線嘅。咁另外會有吉針嘅。咁其實另外亦都會有送個保護貼嘅啦。咁其實今次特別啲嘅就係保護貼嘅話，廠方就冇黐上去嘅，係另外跟翻嘅。咁至於機嘅左邊嘅話啦，其實會有啲簡單嘅說明書嘅。咁其實今次個設計方面嘅話啦，有少少似翻新出嘅P8同 P8 Max 嘅，咁都係配合翻佢哋設計嘅啫。咁但係就今次個保護貼就廠方就冇黐上去嘅啦，咁大家要自己黐翻嘅。咁其實就今次個設計方面啦，咁其實就同翻P8同 P8 Max 一樣啦，配合翻佢哋啲新機設計嘅。咁講完個包裝盒啦，咁當然講翻個手機先啦。咁首先可以見到呢部榮耀 7i 嘅啦，咁其實就外觀上嚟講嘅話，同翻佢哋榮耀嘅系列都非常之相似嘅。咁其實就今次個外觀都比較靚仔嘅。咁但係最大嘅賣點就係咧，喺個機背方面會有個旋轉式鏡頭嘅。咁其實就呢個旋轉式鏡頭嘅話啦，咁其實就今次除咗話喺後置可以影到相之外啦，咁其實就可以喺唔同角度啦，180度去轉翻嘅。咁甚至乎前置啦，甚至乎呢啲位都可以用到嘅。咁其實會比較特別啲嘅。咁其實就講翻個外觀設計先啦。咁其實機嘅右邊嘅話啦，就用咗一個金屬嘅中框設計嘅。咁又有個 power 鍵啦，另外就音量加減嘅。咁另外卡槽1同卡槽2都係呢個位㗎啦。咁卡槽2都係啦，同翻佢哋華為過往手機一樣。咁 SIM2 同埋 SD 卡係共用嘅。咁機嘅頂方面嘅話啦，會有個3.5mm 嘅耳機頭啦。咁另外右邊呢個位啦，就係嗰個鏡頭嗰個旋轉嗰個位嚟嘅。咁另外機嘅左邊啦，今次呢部機好特別嘅，就係有一個咁嘅鍵嘅，係咩鍵嚟嘅咧？咁其實呢個按鈕嘅話咧，係一個指紋解鎖嚟嘅，咁所以呢一個係非常非常特別嘅，因為過往嘅指紋解鎖一係喺機嘅正面啦，或者機嘅背面嘅，咁今次呢部榮耀嘅 7i 啦，就喺個機嘅左邊嘅，咁其實就喺個解鎖嚟講嘅話咧，其實非常之方便嘅。點解咧？平時大家手握嘅話，咁樣撳就可以解鎖㗎啦，咁其實非常之特別嘅。咁另外底部嘅話啦，會有翻個micro USB 啦，同埋兩個喇叭同埋個咪位嘅。後置方面啦，亦都會有個鏡頭嘅。咁大家可以見到㗎啦。咁其實個鏡頭方面咧係突咗出嚟嘅。咁大家好擔心就有一樣嘢啦，會唔會整翻個鏡頭咧？咁其實呢一個廠方都有諗過嚟㗎啦。咁但係留意翻啦，佢用咗一個藍寶石嘅鏡片嚟嘅。咁其實藍寶石方面嘅話啦，其實相對上比普通玻璃嚟講咧係一般比較難刮花嘅。咁所以客戶都唔需要太擔心呢樣嘢嘅。咁講完個外觀方面啦，咁講翻呢部榮耀 7i 個 spec 先啦。咁今次呢部榮耀 7i 嘅話會有兩個版本嘅，一個係雙 4G 啦，另外一個係全網通嘅。咁介紹翻全網通先啦。咁今次個榮耀 7i 個 CPU 方面啦，就會用上高通嘅616 CPU 嘅。咁而速度方面啦，會有翻80芯嘅 GHz 嘅，咁就係40芯嘅 1.5 GHz 啦，同埋40芯嘅 1.2 GHz 嘅。咁而啱啱講過啦，型號方面係616嚟嘅。咁運行個 Android 方面啦，係用翻 Android 嘅5.1啦。配合翻佢哋自己 Emotion UI 嘅3.1嘅。咁另外留意翻啦，咁全網通嘅話就支援翻國內所有台嘅啦。咁喺香港方面啦，都支援翻香港所有台嘅 4G 嘅。咁另外就屏幕方面啦，5.2寸嘅，用上一個 Full HD 屏幕嚟嘅。咁配合翻 Intel 嘅技術啦，咁其實就個 PPI 方面會有翻424嘅。咁另外全網通嘅話啦，會有翻3GB RAM 同32GB ROM 嘅。咁留意翻啦，如果係雙 4G 版本嘅話咧，只係2GB RAM 嘅啫。咁佢最高會外置翻32GB 嘅記憶卡嘅。
咁前置同後置方面啦，都用上同一個鏡頭嚟嘅啫，咁就配備翻佢哋13萬像素鏡頭嘅。咁留意翻啦，啱啱講過啦，就用上一個藍寶石嘅鏡片嘅，咁所以大家都唔需要擔心啦。雖然個鏡頭突出嚟，咁但係個鏡頭方面個鏡片嘅話咧，一般就冇咁易話刮花嘅。點解咧？藍寶石嘅鏡片嘅話啦，一般係用上一啲高級嘅手錶珠寶嘅，先會用翻呢個鏡片嘅啫。咁所以大家都唔需要擔心呢樣嘢啦。咁另外啦，咁其實就本身個電池方面咧就3100嘅，咁但係留意翻就唔可以換電嘅。咁亦都講過啦，咁其實 SIM 2同埋個 microSD 卡嘅話咧係用上同一個位嘅。咁另外啱啱講個特別樣嘢就係啦，呢部機係支援翻指紋解鎖嘅，咁而指紋解鎖呢個按鈕係會喺個機嘅左邊嚟嘅。咁其實講完呢部榮耀 7i 個 spec 同埋個外觀先啦，咁其實就呢部手機嘅話其實好特別嘅。啱啱講過啦，咁其實喺個影相方面嘅話咧，其實呢個鏡頭咧係可以隨意去切換翻嘅。咁其實大家可以見到㗎啦，咁其實就可以透過呢個位隨意去切換翻前置同後置鏡頭嘅，咁可以用到180度嘅旋轉嘅。咁當然啦，其實呢部手機就唔係話即係佢哋榮耀自己喺國內機嚟講首創啦。咁其實過往有部 OPPO 嘅 N1 嘅話啦，都係用上咁嘅鏡頭嘅。咁其實就喺個前置同後置方面嘅話咧，咁其實影相嚟講會比較方便啲嘅。咁其實就視乎翻客戶自己中唔中意自拍，同埋就睇下點去點影相啦。大家可以見到，咁其實可以去前置去呢個位啦，咁甚至乎喺隨意一個位都可以擺到喺度嘅。咁其實比較特別嘅。咁另外啱啱講過啦，指紋解鎖嘅話，其實就呢個按鈕除咗指紋解鎖之外嘅話咧，最特別嘅賣點就係啦，如果平時有玩開指紋解鎖嘅客戶都知啦，若果平時有啲手汗或者手濕嘅話咧，咁其實個指紋解鎖個辨認嗰個靈敏度就冇咁高嘅。咁其實今次華為呢部機就好貼心㗎啦，擺喺嘅機嘅左邊嘅。咁除咗話普通嘅指紋解鎖之外嘅話啦，咁其實就放翻若果比較多手汗嘅客戶咧，咁其實今次佢自己有個手汗嗰個優化嘅。就算平時大家隻手可能有少少手汗嘅話咧，佢都會比較容易辨認嘅。咁所以其實就喺個指紋解鎖嘅識別度方面嘅話啦，會比一般嘅指紋手機嚟講會為高嘅。咁另外就其實本身呢部機嘅話啦，咁其實就留意翻啦，咁其實同翻佢哋之前嘅華為嘅 Emotion UI 咧大致上相同嘅。咁 Android 方面咧就用上 Android 5.1嘅。係啦，咁就配備翻佢哋自己 Emotion UI 嘅3.1版本啦。咁其實跟機已經具備多個語言嘅版本嚟㗎啦，咁就係國際 ROM 嚟嘅。咁其實就本身呢部機嘅話啦，咁其實當然國內版就冇 Play Store 啦。咁其實我都係啦，經我哋國內手機購買嘅客戶啦，我哋都安裝翻呢個 Google 服務嘅。咁其實就個 ROM 方面嘅話，其實就大家用開華為嘅客戶都唔需要擔心啦。咁其實就本身具備非常之多嘅語言嘅，咁其實就唔需要擔心話有冇繁體中文啊。咁其實基本上大部分嘅國家佢都會有晒㗎啦。咁所以呢樣嘢就非常之好嘅。咁呢部手機方面啦，咁其實就今次對比之前出嘅榮耀7嘅話啦，咁其實主打個賣點就唔係個規格嘅，主打個賣點就係後置呢個鏡頭嘅啫。咁所以如果中意一啲影相嘅客戶嚟講啦，都非常之好嘅。喺個鏡頭嗰個呢個位置方面嘅話咧，大家可以透過翻呢個鏡頭，因為可以旋轉嘅話咧，可以就喺唔同角度影相嘅。咁其實拍出嚟個效果都比較特別同埋比較好嘅。咁其實係一個好大嘅賣點嚟嘅。咁當然啦，其實呢部榮耀7i 嘅手機嘅話啦，如果追求 spec 嘅客戶就未必會購買㗎啦，因為佢個 spec 方面啦，雖然你問我就中規中矩啦，咁但係就唔係一個好強嘅性能嚟嘅。咁但係就如果中意拍攝嘅客戶嚟講嘅話啦，呢部手機都比較特別嘅。無論自拍啦，甚至乎拍其他嘢啦，甚至乎喺其他個角度拍嘅話啦，都會比較特別啲嘅。咁現時呢部榮耀7i嘅話啦，喺我哋呢邊國內手機代購已經有售㗎啦。咁其實有需要嘅客戶啦，歡迎嚟到翻我哋呢邊國內手機代購查詢翻啦。最多句，多謝大家支持嘅。